大家分享一個梅菜蒸茄子。用淡鹽水浸啲梅菜5至到10分鐘，咁可以去一去嗰啲噏味啦，同埋令佢盡快變淡嘅。咁浸完嘅梅菜葉咧，我哋攤開洗乾淨，因為有啲沙喺裏邊嘅。咁同埋試下個味咧，會唔會太鹹？唔好浸得太淡，亦都唔好太鹹。梅菜腦嘅纖維咧，我哋切走唔要。切幼粒。切到佢咁上下幼就得㗎啦。白鑊炒一炒啲梅菜，唔使落油。咁你可以加啲薑絲或者加啲薑米落去炒一炒都得。炒到乾水，我哋俾翻少少油落去。熄火。熄咗火之後咧，加翻少少糖。咁可以上碟備用。咁茄子咧，我哋煮嗰陣時先切，因為你太早切佢咧會氧化嘅。咁我哋輕輕走一走油嗰啲茄子，炒過嘅梅菜我哋放翻落呢個茄子面，滾水落鑊，大火蒸佢7分鐘。咁淋少少滾油落嗰啲梅菜嗰度，俾少少蒸魚豉油落呢個煲嗰度。